我哋今日介紹嘅係購物金綜合查詢總覽，咁呢個係一個新嘅 function 嚟嘅，咁佢就集合咗一個充值核銷，跟住可以確認購物金，亦都可以查找客人嘅充值記錄同核銷記錄。咁呢度可以查詢會員啦，查詢會員之後咧，有得按記錄同按會員查詢。如果按記錄咧，佢就會按住呢個有使用同嗰個有金確認啊呢啲咧，由近到遠去排嘅。咁如果最近有啲咩待確認嘅入咗錢未確認嘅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度撳待確認啦。咁呢度如果你 check 咗對賬單之後有嘅話咧，咁可以喺呢個地方打剔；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可以按交叉，即係呢張單就唔會再喺待確認嗰度出現噶啦。咁如果唔揀咧，就可以按C，即係有個快捷鍵嘅我哋 set 咧係剔，跟住交叉咧就係取消 ，C 咧就係唔揀，係啦。咁可以亦都可以一次過撳嘅，即係譬如呢個係一張單，右鍵咧就係顯示另外一張單，亦都睇到佢充值金額啊，用咩方式呢啲都睇到。咁可以一次過揀好晒之後，跟住咧又見到有兩張 OK， 另一張唔 OK， 未選擇一張咁，咁你按提交咧，入金待確認嗰兩張咧就會變成一個充值嘅狀態，入到客戶嘅戶口度啦。跟住呢度按會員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呢度待確認購物金，可以用會員單獨會員嘅方式睇仲有啲幾多單未入嘅。呢度可以撳入賬就直接入賬啦。呢度有個掣可以睇到佢轉賬嗰張圖啦。充值或核銷，我哋有個功能充值或核銷咧，而家都擺咗入後台入邊啦。咁撳一撳呢度啦，都可以查找會員先。譬如有呢個會員同你講佢入咗金，咁你呢度可以揀佢付款方式。我揀電子消費券啦，佢用咗，譬如喺我哋呢度做咗600蚊，總數600蚊。OK， 確認充值。咁呢度咧亦都可以發送 SMS 通知，就會通知佢已經成功儲值600蚊啦。呢度就自行選擇要唔要打開。咁我而家充值咧，暫時係有要授權嘅，撳確認啦。即時就會睇到呢個會員儲值咗600蚊，見到佢喺呢個時間7點22分儲值嘅。咁嘅話，我哋可以搜尋，我哋可以撳搜尋。我哋入到呢度咧，搜尋咧，呢度有日期揀，可以揀翻琴日啊、前日啊、前7日，咁你自己涵蓋唔同嘅範圍，去方便你自己去對數啊、查數。跟住按篩選咧，咁佢就會撈翻相對應日子會有嘅單啦。